日即刻去請願啊！就係要佢體恤我哋啲貧窮一族啊！你行得我都掕你去啊！佢而家唔係體惜我哋，體惜啲有錢佬啫，幫啲有錢佬，佢幾時幫我哋啲窮人啫？又話攬生果金，又話攬公共援助，又攬乜，佢係幫我哋咩？佢話你向攬都好啦，你唔好整嗰啲老人家啦，老人家好慘噶嘛，佢冇得依靠。係啊！喂，黃金啊，你咁要俾個身份證我同你做個轉介，你有冇身份證啊？有。又攞嚟睇下。80幾啊？你而家？76，冇80幾。咁後生啊！你話後生你激死啊！後生喎，唉，你捱到上下死啊！結婚2日做工做到70歲，老公冇得享我幾仔乸，搞計家婆賭錢，仲話我話佢後生，都俾佢激死啊！我捱咗一世都未好過啊！省到搞嗰啲都要禁住啊！Hello， 你哋好有心啊！咁鬼凍，你哋都個個走落嚟啊！喺度一路落嚟啊！係咪啊？今日夠凍啊！嗱咁咧，今日咧，我哋特登嚟到咧，都係希望幫你啲街坊解決你哋咧入咗嚟油塘同埋鯉魚門嗰啲困難啫。因為前嗰排咧，我同阿梁姑娘咧有好多請願，我哋機構又籌款，所以咧嗰段時間咧就唔得閒探你哋。呢一排咧，我哋兩個咧都同埋啲義工咧上嚟探翻你哋嘅。係啦，好。阿師姑娘啊嘛。係探你唔使驚，第一句探你先嚇。嗱得，係啊，等我講埋嘢先。得，太熱情啦！呢個阿伯已經，第日咧牛頭角咧就嚟啲人咧係咪搬得七七八八啊？係啊，入邊好靜啦已經。咁咧遲啲咧，我哋嗰隊工作隊咧都始終都要執笠㗎，係咪啊？咁你哋第日咧揾我哋咧就點樣揾我哋咧？咁咧我哋咧就會去翻我哋何文田總部嗰度做嘢辦公。你哋有困難咧，我哋仍然會幫大家嘅。你哋有問題，你哋揾唔揾我哋先？揾啊，係咪啊？我哋嗌你哋去請願，你哋去唔去啊？我問埋佢。我係63歲，我係做戶主，但係啲仔冇錢俾我，又如何咧？你即係話你一家幾口唔係全部60歲以上，你想申請減租，係咪咁樣啊？嗱，咁你就要睇翻咧，你啲仔仔女女嘅收入咧係唔係合乎資格啦？你知唔知你啲仔仔女女加埋嘅收入係幾多？係冇嘢做，冇嘢做嘅。交緊幾多錢租？3300。嗱，如果你啲仔女311都冇問題，你啲仔女加埋嘅收入冇超過13200蚊就已經得啦。我聽你咁講，你應該得㗎啦。你去揾房屋處交租嗰度，好冇申請？好簡單嘅啫嚇，好冇？先教你聽日或者得閒就行過去房屋處，過咗間學校，跟住過埋個公園仔嗰度，咪係交租嗰度咯。你就入去同佢講，我攞翻份按金，咁咧佢應該要俾份表你填。你話唔曉填喎，你幫我填埋啊咁樣，俾啲筆佢睇。咁你嚟搞啊？我唔識㗎，我唔知啊。我呢度打個星星落去好冇？我打個星星落去好冇？嗱，咁你就唔我睇到啲紙咁樣話有得減，攞按金，你俾啲筆佢睇啊，好冇？明唔明啊？有死，呢個時候呢個係唔喐嘅。你而家經濟困唔困難啊？啱啱困難都冇辦法㗎啦。點樣困難啊？邊度困難啊？啲錢呢方面梗係唔夠㗎啦，仲要俾成1000蚊多啲個乸。係啊。1000蚊都坐底㗎啦。坐底1000蚊，唔俾佢唔得㗎。哇！你自己都係攞東唔啫喎。係咯。或者同佢商量下，走賺下幾百蚊得唔得啊？佢喺國內要使幾多錢啫？佢喺國內養邊個啊？佢仲有2個細路，2個仔女嘛。佢要養細路仔，啱啱好1000蚊。係啊，仲有個老豆啊嘛。我即係要養埋佢屋企，但係得你一份啫喎，得你一份啫喎，你都幾難搞喎。咁我問埋你啦，喂，咁啊你啊，你有冇仔女㗎？葉經雄。我仔女都唔理我㗎啦，2個食白粉。係咩？一個女啊嫁咗，一個仔啊娶埋新抱啦。我打電話有陣時嗌佢出嚟坐下飲杯茶咁樣，佢都唔嚟，又話唔得閒。3個仔1個女啊。咁啊，1年見幾多次面啊？邊有見過啊？1年都冇啊？而家成30年嚟都未見過一次面啊！啊！哇！咁簡直係冇得見咁滯㗎咯喎！我唔知係而家頭唔會就8年幾啦，我翻過去一次。揾個仔。諗住俾封利是仔佢哋4個細路仔。
嗰個乸咧攞把菜刀嚟啊！我啊走唔切喎，我到而家未翻過去。佢哋知唔知你搬咗嚟油塘呢度住啊？佢叫我俾電話佢，我梗唔俾啦。有咪成日走嚟黐住我，又話攞10蚊喎，攞20蚊，攞幾十蚊，你食白粉噶嘛？佢成日黐住喺度唔走，你咪叫夠死嗰個俾佢睇啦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即係你前妻其實都好慘嘅喎，佢咁個仔又唔生性，咁你幾時結咗同你個前妻結婚啊？你有啲仔女噶嘛？你講係啊，唔係你話揾把刀劈你嗰個啊？嗰個好耐啦，4個仔女啦。呢個老婆娶咗幾耐啊？幾年啫嘛？幾年，即係最近先人介紹嘅啫嘛，幾年啫嘛。佢落嚟反而有得搞下喎，你落嚟咪同你入戶籍試下再申請綜援金。落到嚟咧，揾到啲嘢做咧，揾翻二三千蚊咁樣仲冇咁慘真嘅，咁就可以。係啊，你慘啲後生你邊揾到你講真，如果捱得到嘅喺出邊，你出邊做下啲酒樓樓面啊，做下洗下碗啊，呢樣嗰樣有幾千蚊做㗎啦。你老婆又唔係話好老㗎嘛，好後生嘅啫嘛。43好似。43歲係咪啊？咁都係後生，做得到嘢係咪啊？咁阿張嗰個仲後生啊！仲後生啊？阿張佢30幾，阿張將近80歲咯。哦，咁咪仲難溝通？搬咗之後會唔會都仲係好煩咁樣？成日都煩梗係煩㗎啦。都仲係好煩啊！我而家冇辦法喎。瞓唔着㗎喎。夜晚啊？我而家你12點鐘瞓都好，2點鐘咧醒咗，一直到天光啊！唔知點解。哎呦！你有冇用睇政府醫生啊？你試下睇政府醫生啦。我都未，大家嗰陣時未病過啊！一病就死㗎啦。哎呀，喂唔得㗎喎，葉英雄，你要長時間處喺咁嘅緊張狀態。好多嘢諗㗎。你慢慢講啊，我都想聽下。講喎。唔係喎，你呢啲情況咧，我覺得唔係講少㗎。你一個星期有7日，如果成日瞓唔着係有問題㗎，都係同錢或者同太太有關啊。講錢你一定係困難㗎啦！我頭先聽你咁啊，我計你得個800蚊一個月，你邊夠生活啫？老婆又唔體諒係咪啊？你慢慢，使唔使我哋都或者見下你太太啊？佢肯唔肯同你坐低傾㗎？兩公婆係一坐低傾啦。傾咪傾親都講錢。嗰日又問我，佢話佢嗰啲唔捨得使，我話你嗰啲唔捨得使，我嗰啲又捨得使咩？我俾多100蚊佢買地鐵飛，我冇錢啦大佬。其實你不如果斷啲啦，葉京雄，我係咁樣同佢講，佢唔係真係關心你，你咁樣咪搞到自己一身蟻，係咪都始終有感情啊？總之好難，好慘。係咪啊？哇！咁正嘅你啊嘛，正喎，真係一定飲啖你嘅茶添，聞到都香嘅。係咪學過下㗎？都唔係唔係嘅咩嚇？我哋個老人方唔方便啊？有乜嘢啊？而家你個仔啊輪公屋啊輪咗2年啦，咁佢其實係咪都諗住遲啲自己有間屋啊自己搬走㗎啦？梗係搬啦，佢個老婆都申請要嚟㗎啦。如果有俾到屋佢，梗係佢都要搬走㗎啦。我又冇所謂啦，我喺世人都係自己一個人咧嘛，有乜所謂呢？咁即係話佢而家喺香港咧就陪住你嘅啫，攞到屋都係同老婆啊仔啊一齊住㗎啦。嗰啲梗㗎啦，你明㗎啦。我明啊，咁你咁係咪好寂寞啊？自己覺得？寂寞冇咩辦法㗎，呢度都揀嘅咧，即係一個人住都舒服啲。舒服啲。因為一個仔咧，唔多唔少都有乜嘢㗎啦，有衝突咧。家事咧好難講㗎啦。咁你喺香港冇親啊？除咗一個仔之外，冇親人啊？有都有。我個親阿節幾年間先行個禮拜先嚟探我，係嘛？幾年啊，4-5年啊，連電話都冇，係嘛？驚我黐到佢㗎。咩事喎？咩咁諗？呢個係人嚟㗎嘛，
有腦噶嘛，黐到自己對自己冇利嘅，梗係有疏遠啦，梁姑娘係咪啊？啊！冇個仔，有冇錢？啊！有冇地位？點解你成日覺得老人家係寂寞嘅啫？有咩事啫？呢啲嘢唔使講啦，咁你都係人都知道嘅啦。係咩？啊！尤其是嘅獨居，冇伴冇理嘅，係嘛？第二個咧，因為啊，都冇做嘢。如果以前做開嘢咧，日日都係咁樣有嗰啲消磨嗰啲時間太長。尤其是夜晚黑啊，夜晚黑瞓唔着啊，嗰張牀都冇幾闊㗎，阿梁姑娘。你又瞓唔着啊？以前啊，3、4晚、4、5晚啊，都未瞓過啊，都有。依家都少啦，依家自己減翻嚟。以前係幾耐到嘅事啊？10幾年前。10幾年前。嗰陣時點解會出現啲咁嘅情況咧？好嚴重嘅喎，頭先講。係咩事咧嚇？呢啲好難講㗎啦，講唔得出。一世人都係苦楚嗰啲人。我唔夠24歲，我個太太都同我分別啊，佢都死咗咗。佢最麻煩嘅呢，就係佢都抌低一個仔俾我，同我養到一個仔。我辛辛苦苦捱到佢今時今日咁大，我乜嘢都唔夠膽想喎。你冇想過話結婚，冇想過揾第二個。依家對你講又唔怕，有人想同我結婚啊，我又唔想。想跟同我一齊啊？咁識唔識熟唔熟啊？嚇？咁同你有幾多認識啊？都好耐個朋友㗎啦。好耐嘅朋友。點解要咁快拒絕咗咧？你擔心咩？老早我都。你擔心咩？佢年紀輕啲。啊！我就大佢咁多，分分鐘。啊！枉屈人啊，誤人啊，咁樣啦嚇。咁佢幾多歲啊？有冇40、50啊？40幾啊，都唔夠50。寒酸呢都有一冷一熱啊，都互相照顧係啦。你想下我啲咁老嗰啲人，你照顧邊個啊？照顧自己都照顧唔到，啊！要靠人照顧。如果咁樣做落去，點得㗎？係嘛？唔得㗎啦。枉屈人啊！唯一希望咧，乜嘢都冇所謂㗎啦，都要快啲。佢攞到樓走，係咪啊？嚇？係咪佢攞到樓走啊？快啲咩啊？快啲媽媽嗰度。你攞到消極嘅阿木啊！恭喜身壯力健，馬精神。之前情況都係可以呢班老人去勞苦功高啊，應得。每一能講一高回就減，醫療嘅收錢啊，大家覺得點樣啊？你經濟幾處理到我哋班老人咧？應得呢情況都係我哋一